呢種你話何嘗唔係廣州具有年代特色嘅一啲風格嘅裝飾呢？呢個犀利啦，放晒出嚟，橄欖妹營銷咧做到足啊！做咩？做呢個雞煲啊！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現時時間呢4點鐘未到啊，19度。咁啊，帶大家翻咗嚟呢一個荔灣區啊！而家喺邊呢？陳家祠嚇，而家係喺陳家祠地鐵站。今日呢，要帶大家去行一行邊度呢？我哋目的地喺呢度，呢度啊！荔灣路附近嘅一個小區啊，幸福新村啊。咁呢，事不宜遲啦。咁我哋而家呢喺呢一個地鐵站嘅 D 出口啊。D 出口之後出去咧，大概係行過約莫5分鐘不到嘅時間咧，就去到㗎啦。嗱咁幸福新村咧，屬於荔灣路呢一個社區下邊咧嘅一個大概係80到90年代起成嘅一個小區嚇。咁裏邊咧就可以睇得到咧。一啲80、90年代起成嘅一個居民小區樓，以及咧感受一下呢一種我哋叫做平民嘅生活嘅一啲安靜跟住又好休閒嘅生活。呢邊一行出嚟咧我哋右手邊咧就係非常出名嘅陳家祠啦。不過咧，陳家祠其實咧，我哋之前入去睇過咧，發覺好多嘅以前我哋好有意思、好有趣嘅一啲我哋叫做屋頂上邊嘅一啲雕塑咧，其實咧因為叫做日久失修嘅原因咧，咁啊有啲已經係替換咗噶啦。嗱。近距離咧喺外圍帶大家睇一睇。嗱，我哋明顯見到咧門口呢一側咧，嗱呢個位置咧好明顯咧就係重新修整過嘅。以前唔係咁㗎。同藍色嗰度咧同上邊嗰啲對比咧就好明顯睇出嚟有年代感嘅差別啦。下邊咧就係新整嘅，上邊咧就係原先嘅。OK。嗱咁同埋咧，我建議大家如果咧翻嚟咧，都係有條件情況下、有時間情況下咧，都要過嚟睇下跟住咧一定要記住租一個嗰個叫做無人講解機，或者有條件咧就租一個佢哋嗰啲嘅講解員因為咧齋睇其實你睇唔出啲咩嘅。一定要配合佢嘅講解咧，你先知道原來佢有啲咁嘅歷史，佢有啲咁樣嘅緣故，點解佢會喺呢度咁樣嘅？所以咧呢一個係我覺得係值得大家去注意嘅一個點啊！嗱，今次咧我哋行後邊啦，我哋就唔行呢個中山7路入去啦。行一條優美啲嘅路啦，帶大家行入去。大家順住我呢個路線咧，其實都係可以好快速咁樣咧，去到我哋想去嘅地方，嗰個幸福新村。話講你想去荔灣路口行呢邊咧，其實都係可以嘅。而且咧，我覺得行呢邊仲好啲添。因為呢邊咧，佢會相對比較安靜啲，條路好行啲。咁見到好多外國人，咁作為外國旅客啦，咁肯定要過嚟睇睇㗎。同埋咧，佢呢邊買票咧係要提前預約㗎。一般嚟講咧，我哋會提前1日去預約嚇。咁有啲特殊情況咧，喺門口咧直接約都得。不過咧比較冒險，唔建議大家嘗試。我哋見到呢個位置其實係出口嚟。
呢度就係出口嚇。咁呢邊會有好多人咧會兜售你嘅，就話留你幾蚊坐車，跟住去埋其他地方啊咁。咁你啊不必理會啊。嗱，兜圍呢度其實想俾大家睇下嘅，我外牆咧仲喺度維修緊。呢度係整緊㗎。咁啊，我上次去嘅時候咧比較黑仔啊。點解黑仔咧？就係佢最精彩嗰部分咧就圍蔽咗。咁啊，好多我想影嘅一啲屋頂嘅一啲雕塑咧都影唔到，而且咧加上嗰日咧天氣亦都唔係幾好，所以咧就空手而回啊！嗱，記住啊！如果咧你出嚟門口有人兜你咧，就話幾蚊咁一位啊，帶你去埋上下九永慶坊咧，你係千祈唔好睬佢啊，唔好坐黑車，亦都冇必要。陳家祠地鐵站一個站咧，去到長壽路地鐵站一行出嚟，基本上咧就有好充足嘅一啲指引啊。會話俾你知點行啊！去永慶坊又好，去上下九又好，其實都係一個地鐵站嘅事，根本唔需要坐佢哋嗰啲黑車。呢邊咧係體育館啊！荔灣路口嘅荔灣區體育館啊！嗱，由呢一村出去咧，就係荔灣路啦。呢條路咧，佢有名喎，原來我而家先知，叫陳家祠道。其實我哋細個係唔存在呢條路嘅，後面咧先收出嚟嘅啫。大家睇下對面咧，就係我哋今日要去探索嘅幸福新村啦。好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之一嚇。呢邊小區咧就啱先所講啦，80、90年代起好，所以咧比較舊。但係咧舊還舊啊，其實係比較有風味嘅嚇。你就有個牌啊，呢3間咧應該就係呢度最明星嘅一個打卡地啦嚇。我哋睇下呢啲非常有年代感嘅建築。嗱，周圍行下，而家冇咩目的性嘅，因為呢種黃牆嘅風格咧，我喺寶華路嗰邊咧，其實應該係講緊10年前咧，仲會有好多。但係咧後邊咧就基本上越嚟越少啦。
遠親啊不如近鄰，有鄰是福。哇！呢度有啲雕塑啊，呢個咧睇起身似貨倉咁，好神奇。呢個係鄰里花園，行下先。呢度好似都好多人喺度打卡㗎喎。哦，哇，好 old school 啊！富貴在天，呢隻貓貓好可愛。嗱，呢啲舊小區咧先見得到啊！喺我哋啲高樓大廈裏邊咧，就見唔到一啲咁樣嘅景象。呢種你話何嘗唔係廣州具有年代特色嘅一啲風格嘅裝飾呢？係咪？至少呢，我係喺其他地方啊冇見過，甚至喺廣州嘅其他地方都冇見過。你話佢舊啦，但係實際上呢，一樣啊會有外加裝電梯嘅。我覺得舊舊地嘅小區呢，有人情味啲。呢啲門窗都有一種細個喺桂花崗住嘅時候嗰種感覺啊！以前我哋細個啲窗都係咁樣。哇！話時話，我可能都要安排一個時間咧，真係翻去睇下。10幾年冇行過以前我住嘅嗰度啊，就啱先所講桂花崗解放北路嗰邊。呢個叫幸福新村5行。嗱，啱先所講嗰個打卡位應該就係呢度啊，佛有緣啦，係食齋嘅。咁裏邊咧有一個飲咖啡嘅，就喺門口，叫做木魚咖啡。簡單睇睇啊，其實佢好有詩情畫意啊，比較有園林山水嗰種 feel。園林山水小院啊，咁我哋唔消費咧就唔入去啦。
而且呢邊咧係方便嘅，點解咧？佢距離地鐵站好近啊，大概行過去都係5分鐘。然之後咧，另外一邊通出去嘅話咧，其實佢係接駁住呢一個動緊小西關嗰邊。咁所以咧行翻出去，你話想食飯啊，有朋友聚會啊咁，其實去動感小西關咧都係好似都差唔多到啦，行過隔離就係啦。我唔確定可唔可以出到去啊？應該係可以嘅。係唔可以嘅。唔可以出去咧，咁我哋就揾個第二條路啊。但係我喺地圖上面睇咧，佢係得嘅喎，出到去嘅。不過唔緊要，都係好事嚟，因為咧佢唔好咁多嘅一啲出入口咧，對於佢嘅安全性嚟講咧，即係小區管理咧係一件好事。因為你啲80、90年代嘅一啲小區咧，其實係好注重呢樣嘢嘅。咁所以咧，好多嘅地方咧，佢都係想做封閉管理，但係咧好多唔一定有咁嘅條件啦。我哋嚟睇睇地圖啊！嗱，我哋由95號大院呢度啊，啱先我哋呢度入嚟，咁我哋陣間咧揾翻呢度出翻去。好。我睇應該就係啱先嗰度啊。再睇一次個地圖先。雖然呢度唔係話好大啊，但係咧都幾森嚴下嘅喎。係啊，冇錯啦，我要行紅色嘅呢邊。呢個叫咩？福怡路。哇！呢個好有年代感啊！此路不通，請繞道前往動感小西關。又不通啊！咁啊，簡單入嚟轉下啦，睇一眼，然之後就出去啦。哦，果然係不通喎。嗱，咁好啦，如果不通咧，咁我就中間出去嗰段路咧，我就稍微省略一下。出發去之後咧，再同大家講啦。呢度果然係此路不通的嚇。好啦，咁兜翻出嚟呢個荔灣路先啊。
我而家咧始終都係想比較好奇啊，睇下佢嘅另外一個出入口喺邊啊，未揾到而家仲。因為我已經從呢一個牌坊嘅位置咧行出嚟，行咗咧大概有20米㗎啦。咁咧佢就話喺道軒嗰度隔離有個口喎。因為其實咧我從來都冇喺呢度入過去，每次都係喺嗰個門口入去。所以咧好奇心咧促使我快啲向前行啊，揾一揾先。咁呢邊咧其實我發現啊就多咗非常之多嘅嘢食啊。莫非係呢個口？呢度唔係啊！嗱，呢度寫住宿舍。呢度係95號大院。按照正常嚟講咧，呢度應該係穿唔翻出去嘅。哇！呢啲好經典啊！啱先嗰啲牌咧，真係已經有幾十年冇見過啦。應該係穿唔到出去㗎。冇錯係出唔到去嘅。所以咧，其實佢嗰個所謂嘅路口咧，應該係獨立開嚟，兩個唔同嘅大院嚟。不過咧，今日就喺呢邊見到好多非常有年代感嘅一啲建築，好似個牌咁，哇，好犀利啊！好耐冇見過啦。咁繼續往前行咧，就係呢一個彩虹橋㗎啦。因為呢度已經係荔灣路啦嘛。再往前行就係彩虹橋啊、西華路啊咁樣啦。咁咧就再簡單咧，同大家入去轉一轉呢一個叫做動感小西關嚇。俾大家睇睇。動感小西關，以前咧好中意喺呢度點樣唱 K 啊、食飯啊咁咯。因為咧呢邊咧其實就點講咧，同以前咧相比咧，唯一變化嘅咧就係佢裏邊啲餐飲咧不斷咁轉來轉去。依家又興食咩炸雞，呢個又食咩雞雜乳鴿啦，雞雜湯乳鴿啦。然之後有一段時間咧，越富啊，不景氣之後咧，有一部分嘅賣模型嘅啲商家咧搬咗過嚟依度。所以嗰時咧就成日都會有同啲朋友咧過嚟睇模型嘅。咁後尾咧唔知點解啊，呢邊咧都搬走埋啦。唔知係因為價錢嘅問題啊，定係客流嘅問題啊？唔知啊，冇去考究呢件事。呢度馬上要開一間咩啊？紅記蝦王啊！哦，我知啦。呢間咧犀利啊！紅記蝦王咧，我老婆好中意。但係咧幾時先開咧？
未知啊。上次我哋專程開車去到好遠啊，去到海珠區嗰邊咧，跟住去食呢個紅記蝦王，係幾好食嘅。咁所以咧呢邊咧有個好大特色就係咧，佢啲餐飲咧比較發達啊，比較多選擇。呢個犀利啦，放晒出嚟，橄欖妹。營銷咧做到足啊！做咩？做呢個雞煲嚇。OK。哇！對面又有。哇！緊要咯！呢間咧叫做紅頭船啦。呢間聽講都好出名嘅，做潮菜嘅。之後就係呢度嘅以前嘅排隊王啦，呢間送上門啦，同埋隔離嗰間蒸衣啊，蒸衣係食瀨尿蝦嘅。以前咧冇記錯，蒸衣咧好似係喺米士路係咪啊？唔記得啦，定係唔知係喺呢一個陳家祠嗰邊搬過嚟啊？反正就係呢兩家其中一家。咁啊搬過嚟之後咧貴好多啊，食咗2次。呢間應該係陳家祠嗰度過嚟嘅。咁啊呢邊仲有生蠔火鍋啊，跟住基本上就咁多啦。呢度咧以前係游泳館啊，而家咧應該係個戲院嚟。最近咧最火又係呢一個瘋狂動物城啦，同埋阿凡達啦。但係咧仲有一個更火㗎，而家未寫出嚟，就係《尋秦記》電影版啊。《尋秦記》電影版咧就原班人馬喺國內咧已經上咗畫㗎啦。咁啊屬於係我哋小時候嘅一個回憶啦。咁啊好多人都話呢個童年債咧就要一定要還嘅，使錢去睇一個《尋秦記》電影版啦，了結兒時嘅夢啦。咁啊《尋秦記》嘅續集就拍完啦，咁我未去睇㗎。咁大概咧呢個幸福春村以及隔離嘅呢個動感小西關咧，就大家睇咗咁多啦。小西關咧特色就係食嘅特別多啊！我覺得係呢個附近商圈嚟講咧，最集中啦，亦都係最具競爭力嘅一個餐飲區域。如果大家翻到嚟咯，咁啊可以約埋啲親戚朋友咧過嚟呢邊聚聚。咁啊開到喺度咧，其實啊大差不差啦，基本上咧就唔會令你失望嘅。咁好啦，今日咧我哋就睇住咁多先啊。咁啊獲知一個好消息啊！呢間紅記蝦王咧，終於要喺荔灣區開啦嚇。咁咧，如果下次咧太太想食啊，可能就唔使跑到咁遠啦。我哋上次跑到山卡拉咁遠啊，我覺得開車開過都成大半個鐘頭。其實喺市區嚟講都算係比較攞命㗎，而且嗰邊啲交通狀態唔好。塞車，所以咧以後嚟咧就唔使咁麻煩，坐地鐵都可以有得食啊！
好啦，今日咧我哋嘅視頻咧就睇咗咁多先啦。中意我嘅頻道咧，記得要為我點個訂閱啦。然之後咧，視頻點讚之後轉發出去咧，可以俾更多人睇到。咁我係會每日都帶大家去睇廣州新面貌嘅。咁今日嘅面貌睇咗咁多先，聽日咧仲有更精彩內容啊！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好，我哋暫時去呢個視頻去到呢度，下期見啦，拜拜。